大家好，歡迎各位今日嚟到由香港生產力促進局主辦嘅中小企 Level Up Workshop 營商實驗室電商速成攻略班。我係今日嘅主持人，來自中小企一站通嘅 Kitson 啊。今日我哋同各位有志於發展電商業務同埋尋求數碼轉型嘅各位中小企嘅朋友咧，一齊探索無限嘅可能性。咁喺呢度開始之前咧，咁首先就要多謝今次活動嘅支持單位。排名不分先後，首先就係香港工業總會、香港10大網商創協會、香港物聯網商會、香港專業教育學院以及香港青年協會。今日嘅活動系列將會分為2個部分㗎。咁首先咧就係為期3日嘅電商速成攻略班，然後咧就係我哋會舉辦一個中小企電商精英挑戰賽嘅。咁工作坊系列方面咧，我哋邀請到幾位著名電商平台達人咧，就親自授課，分別咧為電商營運嘅實戰秘訣，特別係多謝各位電商平台嘅支持。咁咧排名不分先後，多謝各位電商平台嘅支持嘅。咁首先就係全城直播新媒體集團有限公司、OneBox Creative Limited、阿里巴巴、Shopline、深圳微盟國際科技信息有限公司。好，等我為大家簡單介紹一下今次嘅活動詳情。電商速成攻略班今日係第3堂，我哋之前分別已經喺10月10號、10月24號舉辦咗2堂，合共6個小時嘅課程啊。內容涵蓋電商平台規則、宣傳策略、跨境策略、內容創作同埋數據分析等等。嚟到今日11月7號嘅第3堂啦，咁希望各位可以攞到更多嘅資訊返去。咁亦都喺度提提大家，完成咗以上2堂嘅朋友們咧，亦都可以獲得電子證書1張嘅。咁我哋咧稍後亦都會透過電郵咧發送翻我哋嘅出席證書俾大家。咁第一個環節咧，今日咧就會係由 OneBox Creative 嘅董事總經理 Will 咧為大家講解下品牌吸客術同埋形象數位營銷嘅方法。咁而第2個環節咧，我哋就會請到全城直播新媒體集團嘅 CEO Vicky 啊，為大家介紹內地電商平台嘅攻略規則同埋直播電商嘅成功要點。咁去到呢一刻咧，咁我哋先邀請我哋今日第一個環節嘅嘉賓就係 OneBox Creative 嘅董事總經理 Will 同大家講解下。大家好，我叫 Rio。大家食飽飯未啊？OK 啊，大家都係嘛？因為食飽飯可能有啲攰，一陣間我啲環節會俾大家都發揮下，大家唔好怕醜啊！咁咧係啦，今日我會講嘅主題啦，就係品牌吸客術。咁我諗可能大家都有機會有自己嘅生意啦，或者可能有啲已經做緊啦，係啦。咁或者有啲已經建立咗自己嘅品牌，因為可能有好多人都知道，其實可能未來嘅趨勢，你都要擁有一個品牌啦，跟住要俾人哋認識你，去買你哋嘅產品。咁所以今日咧，我會講多少少係你哋會有嘢攞到嘅咧，就係點樣去喺網上面，特別係線上啦。點樣建立到你哋自己嘅品牌形象啦，同埋你哋嘅客人點樣認識你，去提升翻你哋嘅生意嘅，係啦。咁我before 介紹我自己之前啦，我想問下大家仲有冇行街啊？有啦，係嘛？咁我想問下大家覺得條街啲生意好唔好啊？差係嘛？差到不得了。點解咧？係嘛？可以分享下。都大部分都喺網上買嘢咯。OK， 呢個係第一啦。網上消費啦，係嘛？仲有冇其他嘅答案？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喎。點解條街咁差嘅？有冇？可以隨時舉手答，或者有嗌出嚟都得嘅。嗱，如果冇，可能大家都知啦。最近北上消費都好多啦，係嘛？咁啊，好少人嚟香港行街㗎啦，基本上都。咁但係當大家自己仲係擁有個生意嘅時候，咁點樣去做咧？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生意咧？咁啱啱有朋友都講到啦，其實而家已經係網上生意嘅潮流啦。咁以我現時嘅客戶嚟講啦，其實今年咧有做網上生意嘅客咧係有增長，最少5至10%，係啦，係有增長嘅。OK， 而唔係話真係差得咁緊要。但係可能喺條街上面見到嘅真係好差，因為點解咧？大家都唔出街啦，大家都唔會落街買嘢㗎啦，係咪？咁所以網上都仲有得做嘅。OK，咁所以今時今日咧，如果你識做網上生意，建立網上品牌嘅話咧，起碼贏咗喺條街嗰度開鋪嘅公司先。OK， 咁或者大家啦，我想了解下啦，你哋而家有冇發覺咧？你哋同啲朋友傾下偈啦，跟住可能你突然間同啲朋友講起某一啲品牌喎，例如講起乜乜 V 啊，乜乜 Cool 咩嗰啲公司啦嚇，係啦，咁
突然之間咧翻返去屋企嘅時候咧，發現點解你個 iPhone 一上 Facebook 又見到呢啲 brand 嘅咧？我諗大家都身同感受啦，或者可能你提起最近啲 BB 產品咁樣，同啲朋友又翻到去 Facebook 又見到啲 BB 產品突然間 show 咗喺你嗰度。OK， 咁或者可能喺啲社交媒體上邊，你唔小心 click 咗入一個廣告嗰度，跟住可能係關於啲 BB 產品嘅，跟住之後咧就哇，全部嗰啲產品係咁衝出嚟嚇，令到你根本上想 skip 都 skip 唔到啊，係啦。咁點解會咁咧？因為而家大家知啦，網上嘅廣告已經滲透晒喺你哋嘅每一個電話入邊，咁所以你避免唔到噶啦。OK， 咁我簡單介紹翻我自己先啦。咁我係 Rio 啦，咁我係 One Boss Creative Group 嘅 CEO。咁我哋最主要咧有兩個品牌我自己。咁第一個咧就係 To B 啦，係專係幫一啲品牌啦，佢哋自己去做一啲互聯網服務嘅一個供應商。另外咧，我哋自己都有創立一個品牌叫做歐歐。咁其實佢係一個科技啦，係專俾運動同健身行業咧，去用我哋呢一個科技去建立佢哋網上嘅品牌平台嘅。OK， 咁而呢一個科技咧，我哋已經賣咗去香港啦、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啦同埋英國噶啦。咁已經出咗海噶啦，基本上係啦。咁當然啦，喺途中亦都借助咗政府嘅一啲funding嘅力量啦，係啦。咁就去推廣出去。咁另外我自己本身咧都做咗10年嘅品牌互聯網營銷噶啦。咁主要係幫啲企業啦，由0到1，幫佢哋由品牌策略、品牌定位、形象設計同埋一啲網上平台開發。咁最後就係一啲互聯網推廣。咁我哋已經成功幫過超過300間公司咧，包括香港啦或者中國企業咧，去提供呢一啲品牌服務嘅。咁令佢哋做多咗生意啦。咁另外我哋自己亦都攞過10個嘅一啲嘅獎項啦。咁你見到啦，我做嘅品牌咧，大多數可能你都會認識嘅。OK。咁行業分即係最主要針對一啲地產發展商啦、上市集團啦、醫美集團啦，或者一啲高檔嘅消費品。咁亦都係有一啲係運動同健身嘅行業啦，因為我哋非常之睇好呢個行業喺未來，因為健康係好重要啦。咁所以而做緊運動同埋健身嘅一啲持份者咧，可能佢哋都唔係好識做呢啲推廣嘅。OK， 所以我哋整咗個平台俾佢哋。咁最後就係一啲工廠啦。咁而家越嚟越多中國嘅品牌，咁可能佢哋自己有生產力嘅。咁但係問題，因為外國嘅一啲問題啦、關稅啊等等嘅問題，令到佢好難再維持喺廠嘅狀態啦。咁所以佢都要建立自己嘅品牌去衝出國際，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之前都攞過好多品牌嘅獎項啦。好啦，咁啊入正題咯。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叫做 Golden Circle 黃金圈？聽過嘅可以舉一舉手啊。有聽過呢位？OK， 仲有冇？都有啲。OK， 幾位約得幾位啦。OK， 咁呢個係黃金圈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呢個品牌。如果你見到個品牌嚟講咧，係一個最簡單嘅一個底層邏輯嚟嘅，就係 Why、How、What 3樣嘢。咁好多人咧，佢哋有自己嘅產品。咁佢哋咧 What 係咩咧？佢哋就例如我當 iPhone 為例，即係我當蘋果為例。Sorry， 咁。蘋果係啲咩咧？大家知啦。咁佢就話俾你聽啦，我有手機啦，我有平板電腦啦，咁我又有即係智能電腦咁樣啦。咁我想問下大家，一聽到呢樣嘢係咪即刻會去買？未必㗎係嘛？因為呢個係第一層。當你嘅品牌進入人嘅腦裏邊嘅第一層，你只係知道佢有呢啲產品啫。So what？ 到第二層啦，可能蘋果就會同你講啦，其實咧我哋嗰啲功能咧好多，由影相啊、人工智能啊、噼里卡啦好多嘢啦。咁消費者係咪一聽到之後即刻會買咧？當然唔會啦，係嘛？大家都知道點解咧？因為都有好多啦，小米又有係嘛？華為又有，個個都有噶啦，都百幾種功能噶。咁點解我要買呢個牌子咧？而第三種就係最重要嘅 Why？ 點解我要買你呢個產品？呢樣嘢係換個説話係咩咧？就係你嘅情緒，你俾人哋嘅情緒價值係啲乜嘢 ？OK， 蘋果為例，大家都聽過噶啦。咁 Think Difference 啦，我做出嚟嘅嘢同人哋唔同。咁呢一樣嘢係好虛無縹緲嘅，講落去可能你嘅品牌故事係好虛嘅。咁但係呢一樣嘢正正係你嘅客佢想要嘅一個情緒價值。我想睇下你又有電話，佢又有電話，你又有功能，佢有功能，你有啲乜嘢唔同咧？我哋嘅產品同你嘅產品嘅品牌嘅形象有啲咩唔同？個性格有咩唔同咧？呢啲就比較抽象啲啦。
咁所以咧呢一個底層邏輯咧，大家都必須要去理解嘅。OK。咁下一個啦，就係關於一個成功嘅品牌啦。我想問下大家覺得，如果你要開一個品牌嘅時候，你第一時間諗到啲咩咧？就係我要一個 logo 係嘛？第一件事一定諗呢樣嘢啦嚇，因為個個就好埋頭苦幹啦。based on一個 logo 嗰度咧諗好多嘢個 logo 點樣設計嘅咧？咩顏色咧？點樣可以令到啲人覺得好睇咧 ？OK。咁但係 logo 其實係一個品牌嚟講，係咪真係咁重要咧 ？OK。咁我就見大家聽得咁認真啊，揾啲朋友傾下偈先。我個人認為係重要嘅，因為可能每一個 logo 都寄予咗自己公司嘅理念咁樣咯。我自己公司嘅 logo 就係我公司嘅理念啦。OK， 咁我再揾下，好，俾你後邊呢位朋友傾下，講下先。你認為點咧？你聽不聽懂普通話 ？Our English, I can say. 我覺得在當下 AI 的科技變量下，這個 logo 的重要性降低了，因為我可以通過 AI 去把這個品牌背後的那個 story，它的 branding 全部輸入進去，然後我完全是可以複製全部這些大牌的那個相關的 logo 的，所以我覺得在當下不重要了。多謝啊，講得好。係啦，咁即係我諗大家都15-16嘅，有啲人就覺得喂 logo 好重要，有啲就覺得 OK 啦，其實其他嘢更加緊要。咁其實乜嘢係最重要咧 ？OK， 大家睇下呢個圖。咁一個成功嘅品牌咧，其實你見到佢有個關鍵嘅因素嘅，而 logo 咧只咪佔咗成個品牌嘅20%。OK， 而其餘係啲咩咧？30% 係你嘅品牌定位，35% 係你嘅用戶體驗，15% 係你嘅數位營銷，即係點樣推廣。OK， 咁所以咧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答案。咁所以你見到啦，其實喺入邊咧嗰35% 咧係一個叫做用戶體驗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會最主要想講下咧，其實即係創造品牌，除咗你一開頭諗一個 logo 之外，做一個 website， 整好多形象嘢啦嚇，我叫做。但係我今日想教大家係點樣變現，點樣實踐。而實踐呢樣嘢咧就係 UX 用戶體驗 user experience 嘅。咁我以一個零售行業做一個例子啦，陣間我會有一個 showcase 啦。咁其實咧喺你嘅客去體驗你哋嘅產品同埋品牌嘅時候咧，佢會經過5樣嘢嘅。咁第一就係佢認知你嘅階段啦，第二就係考慮啦，第三就係購買啦，第四就係用啦，第五就係用完之後點咧？呢5步咧其實都好緊要。咁你見到啦，嗱呢一度咧就有3個圖啦。咁一個咧就係差嘅、普通嘅同埋優質。點樣去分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比較嚟嘅。OK。即係話，例如你賣緊一隻錶，咁究竟同行同你賣緊同一隻錶嘅人，佢哋係點樣嘅 UX 咧？可能你自己花好多時間努力去諗我點樣可以同人哋唔同，但係原來人哋都已經一早做咗啦。咁所以其實你可能只係一個普通，但係有啲可能係全條街都做，你都仲未開始做，你仲喺度自己諗其他嘢咁你就做得差啦。OK， 因為好多老闆都係有見佢哋建立品牌嘅時候咧，好多想法嘅。係啦，咁但係問題係，當你諗完之後，同條街太大分別，咁所以有機會係差啦。咁所以你第一件事，你要熟悉咗你市場上面有啲咩持份者，而你嘅競爭對手係啲咩人，你了解咗佢先，你起碼喺普通嗰度，然之後你有啲咩諗法係 base on佢再增加嘅，咁呢個就係優質啦。OK， 咁今日咧我會講一個例子啦。咁大家唔知有冇聽過 Repealo 呢間公司？可能有啲人聽過，有啲人未啦。咁我俾少少 idea 大家先，等等啊。OK， 咁呢個就係 Repealo 呢間公司嘅網頁啦。咁其實佢係咩嚟嘅咧？咁佢係咧一間做床品第3代做床品嘅公司㗎啦。咁有廠嘅。咁佢哋因為咧市場上面都揾唔到一啲佢哋覺得合適同埋耐用高質素嘅枕頭啦，咁佢開始嘅時候係做枕頭嘅，係啦，咁之後咧就決定慢慢去研究啦，跟住去生產一個健康嘅枕頭。咁跟住咧去到即係佢2020年開始啦，咁去到2023年咧佢就開始出床單，
咁所以咧，佢而家嘅產品咧係有床單啦、枕頭啦、被袋啦、被啦、羽絨被啦，同埋冬厚被啦等等嘅產品。咁可能有啲人有聽過啦，但係其實你喺網上面，如果你有睇開呢一種用品嘅話咧，你會見到佢啲廣告係好多嘅。OK， 咁啊，大家俾少少片大家睇下啦。咁究竟佢間鋪係點咧？同埋佢喺個 IG 度，佢哋點樣去實行嘅咧？咁入嚟行下嗱，咁咧嚟到門口咧嘅右手邊咧就會見到我哋嘅一個 display 嘅架啦。咁有唔同顏色嘅床單喺度啦。咁我哋 XL 啦、regular 啦同埋 mini 枕頭有 Pro Add-on 啦，同埋少少 display 咁樣嘅。咁嚟到嚟呢一邊咧就係當然一定唔少得有一個試瞓嘅區域啦。咁呢度咧有一個我哋嘅新床單啦，咁就可以試下拉下條拉鏈睇下順唔順啦。咁咧亦都有一個迷你版嘅一個細細嘅 demo unit，咁就可以喺度試下睇下，即係知道個結構係點樣啦。咁咧嗱嚟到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收銀櫃啦。咁收銀櫃咧除咗係可以收銀之外咧，咁我哋下面咧都做咗一啲枕頭袋嘅一啲架。咁你變咗咧就可以喺度咧嚟揀到唔同顏色嘅枕頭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將軍澳東港城鋪啦。咁咧如果要櫃嘅話咧，個方法都好簡單。咁咧喺地鐵嘅呢個坑口站，咁啊 A1 出口咧，咁啊跟住右手右轉，跟住之後咧直。OK， 咁大家見到啦，呢間就係間將軍澳附近。有冇人幫襯過或者聽過嘅呢個品牌？可以舉一舉手。OK， 一位，都有幾位嘅。OK， 好啦，咁就啱啦。咁咧呢一間公司咧，其實你見到啦，即係大家都明啦，我都唔會落條街，我都唔會無啦啦去佢鋪頭噶啦。咁所以你見到第一件事就係佢首先將佢自己嘅鋪頭拍咗條片擺上去，令到人哋體驗到佢間鋪係點樣嘅。咁呢一個就係當啲網民佢哋唔認知你嘅時候，第一件事要睇到嘅嘢啦。咁然之後佢喺第一部分咧，就係佢哋係一個認知啦，認知嘅階段。咁其實認知咧就係當個客咧佢哋第一次接觸你嘅產品嘅方式啦，例如係一啲廣告啊、社交媒體啊，或者係啲朋友推薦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認知你嘅產品。咁所以咧喺個即係一個零售情景上邊咧，就係其實你哋需要去拍一個吸引人嘅一啲 reels， 可能講緊10秒、8秒嘅，就可以即刻展示到你哋嘅產品嘅特點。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公司佢哋點樣做啦。好，呢度。咁咧，其實佢哋有個特點嘅，呢個床單你見到，佢哋同傳統嘅床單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換開床單，換床單好辛苦嘅，係嘛？即係又要塞隻手入去撈嗰個床單出嚟，跟住之後又要到你洗完之後啦，放翻入去又要塞翻入去咁樣，咁你搞好多嘢，特別大家間屋唔會好大啦，係嘛？咁所以咧好窄啦，嗰啲位好逼嘅。咁所以咧佢係為咗即係而家啲年輕世代，佢哋又換床單換得好辛苦嘅情況下咧，就諗咗呢一樣嘢出嚟。咁你見到直接係貼落去拉條鏈咁就已經做完㗎啦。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當呢條片佢掟咗上去廣告嘅即係做 Facebook 廣告嘅時候咧，咁大部分嘅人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就會 click 入去睇佢嘅產品啦。咁佢嘅產品嘅信息一定要好一致啦，要令啲客咧好快去了解究竟你係啲乜嘢品牌啦，點樣用啦，同埋咧佢另外一個重點就係香港設計可以持續達到香港人嘅需求，呢個係佢哋嘅一個 selling point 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喺認知階段上面可以做啲乜。咁第二個啦就係考慮階段。OK， 咁呢一個咧其實咩叫考慮階段咧 ？Consideration 就係我諗大家睇完頭先條片會唔會即刻買啊？一定唔會啦，係嘛？就咁每日都睇唔知幾多呢啲資訊啦。咁所以咧第二樣嘢就係當我俾佢吸引到之後，你嘅客會做咩咧？就係佢會上去網嗰度去 search 你。OK， 咁sorry 呢個比較細啲。你喺你哋一個公司名俾人 search 嘅時候，你哋呢啲嘅 Google 嘅我哋嘅 SEO 啦，你哋而家係做成點？有冇好清楚直接咁樣一撳落去直接賣到你嘅產品？又或者揾到你哋嘅門店，或者揾到你哋嘅某一種產品嘅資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你見到佢哋咧，如果你而家攞個電話去睇一睇嗰間公司咧，你會見到佢哋做得非常之詳盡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牽涉咗喺 Google 上面嘅關鍵字啦。同埋一啲可能喺佢哋官方網頁或者媒體報導啊、social media、IG、Facebook 啊，或者一個叫 Linktree 嘅東西啦，上邊咧去令到你啲資料全部放晒上 Google 上邊，
去建立你哋自己嘅 brand footprint， 我哋叫做即係個足跡，係啦。咁令到人哋喺任何嘅平台下，無論係 Google、IG 等等啦，都可以揾到你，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你哋要做嘅，因為有第二個階段。好啦，咁第3個階段啊，就係一個叫買嘅階段咯。咁好多客咧，其實咧，我見到佢哋好急於去嗱聲就做一個網店，跟住咧就擺好多產品，哇！真係成個 HKTV Mall 咁樣嘅，有啲客佢哋啲產品嗰度係啦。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啦，你覺得你哋嘅客戶係咪真係好了解你哋嘅產品？佢識去揀嗰啲 spec 啊，即係大中細啊呢啲，其實佢哋明唔明嘅咧？咁當然唔明啦。咁所以咧喺你哋成個擺啲產品上去嘅流程上邊咧，你哋係咪能夠可以將啲分類簡單啲，或者將某一啲嘢 package 咗佢，令到啲人可能係由客群去揀產品，而唔係直接係將你嘅所有 spec 晒爛去俾你嘅客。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哋都要去諗嘅一個階段。咁另外啦，第二就係網上嘅付款啦，個流程係咪簡單咧？有啲網咧，我上過去咧，哇！真係揀好多嘢先至去到俾錢嗰步嘅，係啦。咁可能有啲人入到去你嘅網頁嘅情況下，佢真係乜都唔識，佢真係要睇，咁所以佢要揀啦。但係有啲可能佢已經喺網上面揾咗你好多次，或者喺個 Facebook 度都一撳落去就想買㗎啦。咁有冇一啲比較簡單啲嘅結帳流程係可以做到咧？係啦。咁第3就係啦，嗰啲支付嘅平台。咁我諗大家又係可能就覺得而家信用卡就得啦。咁但係唔係喎，可能有啲係內地客，佢哋需要微信、支付寶呢啲嘅嘢，其實有冇已經揾一啲公司去合作去做咧？咁夠唔夠咧？足唔足夠咧？咁最後同埋你嘅網頁上面有冇一啲免運費啊，或者其他嘅優惠係可以俾到你嘅客咧？咁所以呢個就係你成個購物階段你個客佢諗緊嘅嘢啦。咁第4個咧就係佢去使用啦。咁使用咧其實係點樣咧？我諗可能有啲人咧，佢哋賣佢哋嘅產品嘅時候咧，佢哋會覺得佢啲客係識用嗰啲產品嘅，但其實係唔係嘅。OK， 其實咧可能你有好多好特別、好特點嘅嘢，你以為個客知，其實個客係唔知嘅，係啦。咁所以咧翻嚟，佢哋嘅 feedback 可能會覺得你嘅產品唔好用，呢個都係一個好平常、好合理嘅。咁所以你點樣可以喺你嘅媒體上面去話俾人聽，其實你個產品點樣去用嘅咧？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你嘅品質同你講嘅嘢係咪符合翻佢個期望啦？咁例如你自己嘅包裝啊，或者係一啲品牌價值有冇喺入邊，即係持續包裝嘅品牌價值有冇喺入邊度講到咧？咁呢一樣嘢都係喺佢用呢個產品上邊，同你係咪成為一個拉近嘅？咁而第5個階段就係售後啦。OK， 咁我哋又可以睇下呢個老闆佢點樣去做佢嘅售後啦。OK， 嗱呢一個咧就係講埋呢個少少。嗱就係啲人唔識用啦，咁可能咧佢就要教佢哋點樣用啦。頭先個階段嚟嘅。OK， 你見到好短嘅啫，其實即係你見到今日播嗰啲片，每條都可能10零秒，但係其實你已經大致上 get 到佢所有頭先講嘅每一個階段嘅嘢㗎啦。OK， 咁最後啦，呢個就係頭先講嘅售後啦。出一個特別啲嘅景，一陣間去到最尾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呢度係邊度，因為咧實在好耐咧都冇拍片傾偈啦，咁啊 Repeal 嘅開頭咧，因為咧而家好多客咧，佢哋咁又未必可以直接去同你哋溝通到，因為佢唔係好似以前咁落鋪啊嘛。喺屋企嗰度買咗，咁所以咧出嚟啦，展覽佢就要做呢啲啦。佢入邊係咩物料啊？然之後就開始再自己研究枕頭。咁呢個係一個好純粹嘅初衷嚟嘅。雖然有啲人會覺得係咪作古仔啊或者點，但係其實呢個真係個事實啦。去到依家呢一刻，其實我都叫做做咗4-5年啦。咁變咗又長嘅時間一定唔係長嘅，好多嘢都仍然學習，好多嘢都唔係好完美。隨住我自己一路成長啦 ，Repeal 都一直喺度成長啦，亦都好多謝大家喺度陪我哋去行咁多嘅路啦。咁亦都中間沿途可能有好多嘅未盡之處，咁亦都多謝大家，包括有可能有時候記錯貨啊，有時候記漏咗貨啊，或者點樣各樣
種種可能產品上啊，又或者可能一啲同事嘅溝通上各樣嗰啲嘢，可能真係有好多未做得未夠好嘅。其實可能大家做你自己品牌，你都有好多自己嘅真心話，但係其實你啲客未必知嘅。咁所以其實你又要借助呢啲渠道去話俾人聽，其實你嘅初衷，你做嘅產品係有啲乜嘢一直以嚟啦做得不足，其實都係一個反饋嘅一種嚟嘅。即係咁你見到啦，呢啲嘅 post 啊，你見到喺下邊好多時候留 comment 嘅人，上面仍然有好多人唔認識啦，你就知道其實嗰個效果係點樣啦。而我一直以嚟咧都覺得啦，其實我自己細細啲嘅規模咁所以咧，頭先你見到呢條片。佢由頭到尾都係俾緊一啲情緒價值。頭先我啱啱開頭講嘅係啦，而唔係話俾你聽，我嗰個被單有幾勁，有幾多顏色啊，啲功能有幾勁，我用咩科技做？你見佢今日講嘅所有每一條片係從來冇提及過呢啲嘢嘅。佢一直都係俾緊一個情緒價值，佢嘅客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第5個階段售後啦。等等。咁所以喺售後入邊啦，就係當你嘅客買咗你嘅服務之後，例如佢退貨啊，你哋嘅客服嘅回應啊，呢啲咧其實都係相當重要，因為有時候有啲公司佢哋咧就整咗個 chatbot 啊，或者可能係整咗個網頁咁樣啦，咁啊擺咗喺度噶啦，跟住咧就唔理嘅，因為佢繼續忙緊做生意嘛，你老闆都忙嘅。咁但係其實啲客咧就抌咗個回應喺度好耐，一直都冇人嚟，都好多嘅我見到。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哋做得呢一樣嘢開始嘅時候，你有冇諗過真係要有啲人去處理呢一部分，你先至好去做咯？係啦，咁所以頭先嗰5步諗大家都好清晰，成個 step by step 係點樣做啦。咁所以成個用戶體驗嘅關鍵原則咧，第一啦就係要好簡單直觀啦，係啦。咁第二就係你有冇帶出到一啲情緒價值，即係你嘅品牌係 sell 啲乜嘢故事。有啲咩痛點，你嘅客係咪好快 get 到，同埋你俾唔俾到佢一啲情感咧？係啦。咁第三就係產品內容同埋嘅品牌嘅形象啦，有冇一致性？你見到其實頭先佢好升嘅，係啊，所有嘢都好一個品牌形象，加上老闆自己都會出鏡啦。咁第四就係數據嘅推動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用開？例如你哋做咗啲網頁或者網店之後啦，有冇睇翻呢啲 Google Analytics？即係有冇睇翻啲分析？好多人都知道要裝。但係好多人都唔睇嘅，我知道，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啲數據咧係好重要嘅，因為你哋做咗一件事之後，你係需要好多反饋去令到你哋去再 update 翻你哋本身原先個網頁，而唔係就係擺咗喺度，都冇人嚟嘅，冇生意嘅，就唔理佢啦。其實每一小節，啲人一句説話留咗言，其實嗰個都係你哋嘅開始。咁所以呢啲都係要非常之去重視，係啦。所以呢啲 analytic 嘅嘢係一定要用。咁當然除咗 Google Analytic 啦，仲有好多而家 AI 嘅一啲分析工具。例如你會見到，當你嘅客 by Facebook 入咗嚟，跟住佢 click 嗰啲乜嘢啦，睇嗰啲咩產品資訊，究竟嗰啲嘢夠唔夠足夠？定係有時候真係太長，最後啲人係 kick 住喺某一個位度落唔到單。其實呢啲咧全部而家都有晒，好似一個網上嘅鏡頭咁樣可以睇到晒你哋啲客係點樣入嚟你嘅網頁咁樣嘅，有啲軟件係啦，咁你可以用 AI 去做啲分析嘅。咁所以即係 recap 翻啦，今日講嘅就係嗰個品牌嘅成功關鍵，第一就係嗰個品牌嘅體驗、用戶嘅體驗啦。咁所以呢個大家要去諗一諗啦。咁另外啦，講多樣嘢啦，其實你見到呢個品牌咧，佢點樣去講故事咧？除咗頭先講嗰啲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佢而家咧，仲會有同好多唔同嘅媒體，即係或者係一啲機構啦，佢哋去合作。例如你見到呢個 SAA 係一個動物大遷徙嘅一個 campaign 啦，咁佢就同好多唔同嘅一啲即係見到動物啦去連結啦，跟住可能將呢啲動物畫咗公仔之後咧，就擺喺佢哋嘅床單上邊啦。其實你見到啦，冇乜功能可言嘅，都係一種情緒價值嚟嘅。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可能多人中意養寵物啦。係啦，比較少人生仔啦，呢個趨勢，咁變咗呢一個即係年輕人咧，呢一班嘅群組咧，佢哋亦都越嚟越大。咁所以其實當你去推出你嘅產品嘅時候，你有冇諗埋其實邊一啲係同你嘅渠道嘅合作咧？可唔可以幫到你去帶一啲情緒價值俾你嘅客咧？咁呢啲就係你哋嘅合作方面嘅公司啦。係啦，咁所以你都要諗下，其實你創立呢個品牌，你為咗你幫人、團體或者社會帶嚟啲乜嘢價值咧？你有冇一個社會責任咧？其實而家啲消費者係好緊張呢啲嘢，多過
你有100樣嘢，係啦。咁呢個就係啱啱開頭講嗰個 Golden Circle 嗰個 why 啦。點解我要買你啲嘢？係啦。咁所以簡單一句啦，其實所謂品牌定位就係點樣同你嘅受眾去講點樣嘅故事咧？係啦，你嘅故事係啲乜嘢？你有啲咩好感人，我一定要聽咧？係啦，你點樣俾到情緒咧？好，咁跟住咧會去到一個互動嘅環節啦。咁我哋有個 case 啦，想大家都消化一下頭先我講嗰5個階段。咁而家啦個 case 就係咧，大家都聽過茅台啦，係嘛？咁茅台就中國好出名嘅一個酒啦，賣得好貴嘅。OK，咁但係個包裝就咁嘅樣啦。OK，咁同埋我諗大家都知道，可能即係呢啲都係年紀大啲嘅人會中意啦。咁但係而家我哋有個 challenge 嘅，就係要針對年輕人市場18至35歲咁樣，即係都要合法飲到酒嘅。OK，點樣去推廣，令到佢哋去了解喺香港市場度係點樣去用翻頭先嗰5樣嘢去賣咧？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俾大家去一個 discussion 嘅。我係 Felix 啊，咁樣都做啲小生意。咁咧，我哋嘅係啦，首先知道目標顧客咧就係18至35歲啦。咁我原本通常嘅茅台咧係中國酒嘅信息係中國酒啦，同埋一啲年齡成熟啲嘅顧客群啦。咁我哋就如果要呢個年輕顧客群咧，就要一啲刺激啊、新嘢啊，咁有啲小禮品啊。可以用啲新嘅瓶啊、細瓶裝啊，咁可以俾人嘗新下啦。咁同埋可以送小禮品咧，就係公仔啊，有 IP 嘅公仔啦。係啦，咁有紀念價值又可以炒嘅。咁係啦，咁可以試下其他使用場景啦，例如啲巴啊、串燒烤店啊嗰啲巴。咁或者會考慮一啲日頭都可以飲到嘅場景嘅，全天候嘅。咁推廣嘅渠道咧就 IG 啊、小紅書啊、抖音啊、TikTok 嗰啲啦，係啦。因為其實茅台都係炒噶嘛，我細個啦都聽過嚇。咁而家啲 IP 公仔係炒噶嘛，咁我要兩樣嘢都係炒得起嘅應該。咁所以咧諗起不如搞啲限量版。跟住咧就揾啲網紅去介紹啊。頭先好似啲通過頭先啲小紅書嘅支柱啦，同埋我有個概念咧，就係我哋搭飛機咧，咪通常買梅酒咧上唔到機噶嘛，你而家一定要係擺喺大又驚打爛嘛。你見到日本咧，咪啲梅酒咪細細樽嘅，跟住好靚噶嘛，你會覺得哇價錢貴少少，但係覺得包裝好靚，跟住你走去買。有個概念都係㗎，我哋俾年青人咧唔好一大樽或者大瓶，因為一個好舊嘅品牌啊嘛。咁我哋不如 revamp 下，即係喂，可唔可以細細樽，俾人有個新鮮感，係啦，抓到個注意力。因為年青人係想要啲新嘢同埋有創意嘅嘢，結合埋 IP 嗰個即係嗰個靈活性或者個吸引度、曝光率咁樣去令佢哋覺得，不如試下啦，無妨啦。我唔係用天價買啊嘛，我用啲好少嘅價錢。同埋瑞幸咖啡都係㗎。你諗下佢點解要做得成功咧？就係因為佢攞好細杯，但係已經佢將個 blending 黐喺個咖啡度，係全天候時間都用得。以前咧飲茅台係咩？一定係啲喜慶啊，或者係啲宴會啊。嗱，中國已經禁咗宴會，即係你公務員嗰啲啊。咁而家佢度好叻喎，佢落咗喺咖啡廳係啦，或者係上咖啡間分店都飲到喎。咁呢個咪係一個聰明咯，即係人哋倒置咗你一個位，有另外一個位可以繼續做。即係呢個係我哋覺得，即係俾多啲渠道、唔同時間去發展到呢個產品咯。冇錯。好多謝晒。好唔該晒第6組嘅朋友。好，咁阿 Will 有冇2句 comment 可以俾一俾佢哋呢一組嘅？即係啱㗎，我覺得頭先個思路係完全正確。即係因為年輕人要試新嘢啦，咁所以第一件事，同埋年輕人消費力唔會好高嘛。第一件事係，咁你咁大支咁幾千蚊點賣啊？即係試都冇得試，咁所以第一件事拆細佢。所以其實而家茅台你都見到有好多新嘅包裝，不過內地比較多啲啦，香港未有咁多，就係好細樽嘅。特別係可能係啲酒家啊、酒樓啊咁都有嘅細樽咁，係俾啲即係啱啱學飲啊係呢啲酒嘅烈酒啦嘅人去用咯。咁另外頭先講過一個重點啦，就係炒啦，呢個都係一個情緒價值嚟嘅，其實都係身份嘅象徵啦。我擁有呢件事。
佢係哇好貴嘅喎嚇，我見到有人寫一個仲得意嘅股價好高咁樣，係啦，因為喂好似 Bitcoin 咁啫嘛，而家點解啲年輕人咁中意咧？都係一個即係佢自己覺得係好有成就啊，好有身份象徵嘅一樣嘢咯，係啦，就係咁咯。好，唔該晒。嗱，咁第一組完成啦，咁我哋再睇下有冇第二組嘅朋友係想分享下佢哋嘅討論結果，有冇咧？有冇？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揀啦，好唔好啊？last 一組啦，大家爭取機會。不如嗰組係咪 OK？邊集第六組係嘛？嗰組好多字。喂，好啊，第六組多字啊！你搞緊啲人唔敢寫字啊？唔係喎，呢邊都好多字喎。你好想講係嘛？哦，我俾佢試下講啦，係啦。哦，好冇問題。第八組，我哋使唔使出去講？出去，一齊出去。好，俾掌聲啊，好唔好啊？好，唔該晒各位。好。大家好，大家听不听懂普通话 ？OK， 听得懂。啊，听得懂，没问题。好，谢谢。然后我们是根据他那个提示是有3点，第一点是我们的那个人群是什么样的特征，第二点根据人群特征，然后结合是分析品牌的传递的信息，然后第3点是说在什么平台上。然后我们分析18到35岁，其实它和传统的茅台对应的客户是不太一样的。18岁到35岁的人，年轻人，他比较注重体验。然后另外呢，其实他是在这个奋斗提升的过程中，所以他买茅台并不是他来享受的，所以对于他来说，它是社交货币。然后对于这18到35岁呢，它的品牌的忠诚度并没有像传统老一辈的那个茅台使用客户的忠诚度那么高，其实它的忠诚度在下降，所以对于他们来说更多是尝鲜。然后另外呢，他们是一群就是 digital 的那个叫数字游民，就是他们的全部精力都在那个手机上面，所以对应的那个渠道就是online。然后还有他们就是那种精致穷和性价比，我不知道这是我们大陆会讲的年轻人的一种特质，就是精致穷。他们一方面就真的好精致，然后收入也不高，但是他们买的东西永远是最贵的。同时呢，因为他们的收入也处在18到35岁这个阶层，就是他收入也没有很高，那他就是也很看重性价比。然后茅台呢，其实就是在传统的中国文化里面，它是一种权力的象征，还有身份地位的象征，充满了一种厚重感。但是对于新一代的这种茅台使用者的话，我们更去营销的是它是代表的是中国的顶级匠心，同时呢，它是一种最顶级的中国味道。然后根据这2个相结合呢，我们选择的就是推广平台呢，就是因为他们是数字游民嘛，所以他就是小红书啊、抖音啊和 KOL 去链接，然后传递这种品牌故事、社交货币这种身份的象征。然后我们在这种体验方面呢，我们是会在各种节就叫大型的那个叫比如说音乐节呀、艺术节呀，或者是那个蹦迪的那种节日，就很多潮节，人流量很多的时候，我们会把茅台和那个鸡尾酒啊，和其他的新鲜的产品、冰淇淋啊什么来结合给年轻人体验。然后同时呢，就是针对这种精致穷和性价比的话，我们就会选择天猫呀、京东呀这种平台，它有很多那个促销的活动，平台的支持嘛，然後盡量的提升它的性價比，這是我們這組做的。啊，非常好，非常好啊！呢個謝謝你們，係啊，謝謝。絕對有聽書啊！呢個組別。好，咁啊，又俾2句意見啦，分享下。係啦，因為頭先嗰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做一啲 proposal 就係類似咁樣啦，即係俾啲客嚇諗晒成件事，因為佢係有一個貫徹嘅，同埋成個品牌佢有一個同步，咁所以佢諗晒我例如個品牌故事係啲乜，我今次第一件事我哋 sell 嘅主題係啲乜，呢個係好重要啦。你見到佢哋有嘅。咁然之後先至再落去，例如用咩渠道啦，係啦，點樣 sell 啦，咁嗰啲已經係頭先嗰4部曲嘅嘢啦，嗰5部曲嘅嘢啦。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即係都學得好好。啊，謝謝你，啊，學得很好。OK，咁係啦，咁啊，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
咁我最後都講多少少賣下廣告啦。咁好多情況下，我哋平時點樣幫啲客做品牌，就好似頭先咁噶啦，已經基本上就四步啦。第一就係首先了解咗佢哋一啲品牌嘅市場調查，一啲調研啦，去了解翻其實佢哋嘅用戶係邊個。嗱，頭先嗰度咧有一個好好嘅地方都想講下，就係佢哋係用個用戶嘅角度去睇翻自己嘅。好多做品牌嘅人係用自己嘅角度，中意諗乜就諗乜就去噶啦。但係其實冇由個用戶理想嘅用戶去諗咯。咁所以我哋就要幫你由用戶嗰方面嘅需求啦、消費習慣啦、競爭啦、你哋嘅競爭分析啦，係啦，或者啲網站嘅競爭都好需要啦。咁跟住第二步咧就會去到品牌嘅定位同埋你嘅形象點設計。咁例如你打咩市場、咩國家，佢嘅本土化都唔同嘅，係啦，即係呢個世界都好多唔同嘅地方，佢哋嘅文化、宗教啊等等嘅嘢，其實當你進入個市場嘅時候，你都要去諗。咁我哋都會去做，係啦。咁第三就係先至去開發個平台啊，做一啲 IT 嘅嘢啦。到最後就係營銷推廣。咁所以呢四步就係我哋平時做一個 branding，幫啲客做啦。咁其中一個例子就係一間工廠係做磨豆器啦，咖啡機嘅磨豆器啦。咁我哋平時就會幫佢哋做，其實唔同國家啦，佢哋做呢一個產品嘅時候，佢哋嘅對比網，我哋叫對標網頁啦，係啲乜嘢公司啦？跟住係咩國家啦？點樣做？佢哋有咩特點啦？同埋喺網上嘅一啲 footprint 啦，一啲足跡上面，你點樣同人哋唔同咧？你有啲咩關鍵字係必須要有邊啲關鍵字係人哋冇做，你做埋會更加好咧？呢啲都要去諗，係啦。所以亦都係啦。啱啱講到關鍵字 SEO 啦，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因為頭先講到第二步就係啲人會上網揾你嘛。咁所以揾你嘅情況下，佢會用啲咩字揾你咧？你個客係識打啲咩字咧？可能有啲好特別嘅名，其實例如好似有啲 terms 啊，你哋每一個品牌、每一個行業都有啲自己嘅 terms 啊。其實你自己知嘅啫，人哋唔知嘅。可能人哋真係好低能寫成句字二十個字咁去揾你出嚟嘅。咁所以呢啲你都要去知道佢哋點樣去揾你咯。咁之後先至會幫你做一啲網頁嘅內容嘅計劃啦，點樣去分類啦，點樣去直接簡單流程去令到你嘅客幫襯到你啦，係啦。咁最後啦，總結就係咁。其實而家咧，因為有 AI 啦，大家都老闆都知。咁其實頭先講嘅每一樣嘢咧，其實而家 AI 咧都有唔同嘅工具咧，已經去幫助到你噶啦。例如品牌定位，咁出海象咁係一間內地嘅公司啦。咁其實佢有齊晒所有 TikTok 嘅數據，分析晒唔同國家嘅用戶，佢哋嘅最中意睇嘅片係咩啦，最中意買嘅貨係啲乜嘢貨啦？所謂爆品就係唔係你覺得爆爆噶嘛？係個市場個數據上面真係爆。咁 TikTok 好大嘅平台啦，而家係好流行啦，咁所以都有齊晒呢啲資料。咁而其他嘅例如視覺設計啊、剪片啊，咁我諗大家都知有呢啲 CapCut 啊呢啲軟件噶啦，係啦。咁所以即係講多一句啦，就係你哋嘅品牌如果要創造嘅時候，就係點樣去同你嘅受眾講一個點樣嘅故事咯。係啦，多謝晒大家。好，唔該晒，唔該晒 Will。好，各位大家好。咁我哋開始下邊第二個環節啦。咁我相信大家喺第一個環節聽到阿 Will 簡單介紹咗關於一啲即係電商平台嘅一啲策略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度攞到一啲資訊走嘅。咁以下落嚟嘅環節咧，就會係由全城直播新媒體嘅 CEO Vicky 咧，同大家咧分享下啲內地電商平台一啲攻略規則嘅。Hello，大家好。我就用廣東話，我聽到有啲同學係用普通話㗎。有啲咩可以直接可以問？因為我見到今日都有好多人，頭先應該上咗一段時間啦，咁我都怕你哋會覺得悶啊。而家有幾多個 group 喺度？有成11個 group 啊，10個 group。好，咁不如咁啊，嗱，我今日係叫做同大家係想 close 啲。同大家可以一齊，其實仲好啦。大家每人手上面嘅台上面都有一張紙。咁咧，我哋今日咧其實着重於係講咧小紅書、抖音、內地嘅所有嘅平台應該點樣玩。咁點樣玩嘅意思就係話，究竟個規則上面係點樣去做，而點樣可以喺各大唔同嘅平台上面攞到所講嘅流量密碼。我記得頭先都有啲同學仔可以會行出嚟做分享喎。咁陣間我哋討論嘅過程當中咧，亦都想可以
聽多啲大家嘅諗法，聽多啲大家嘅想法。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就去講下我今次嗰個課堂啦。呢個應該向前向後啊，剪咗係咪啊？呢個 OK 啦嘛 ？OK， 咁我哋係內容為王啦。咁大家都知道 content is the king。大家都會知道點樣去做噶啦。咁我就唔多講呢個 content。咁咧，我哋要去 VS 翻傳統嘅電商同內容電商。咁大家before 我想問大家先，大家知唔知咩叫做傳統？傳統嘅電商？有冇人可以舉手，可以話俾我聽咩叫傳統啊？擺啲貨喺度可以咩人賣 ？OK。咁大家有冇諗過所講嘅傳統，其實就係我喺屏幕上面所講嘅，就係淘寶、天貓等等傳統。我自己本人咧，其實咧就幫過好多 marketing 嘅。即係所講嘅 solution，provide 咗好多 solution。譬如你見到淘寶、天貓，我哋一定同佢好 close 啦。Even 你哋而家用緊支付寶加啲 PHK 個 marketing 都係我哋做嘅。咁點樣滲透喺社區上面？點樣去入 China？ 點樣去做咧？我哋都有個所講嘅竅門。但係我講咁多竅門之前，頭先你講過啦 ，content is the king。咁就係嗰個內容係最重要。咁我哋要知道內容嘅時候，你要知道好清晰，好知道就係。究竟乜嘢係傳統？喺我眼中咧，淘寶、天貓全部都係傳統。我想問下大家有冇手頭上，你哋有冇玩過淘寶？有冇舉手？淘寶、淘寶、天貓。好，咁我想問下，但係在座各位有冇人玩小紅書？小紅書嘅舉手。小紅書有咁少人嘅，好出奇喎。好。咁 Facebook、IG 咧，多啲啦。咁即係證明呢個真係比較多香港嘅朋友。好，我哋做傳統所講嘅電商，傳統嘅所講嘅天貓，其實就係我上面嗰排。我上貨落貨，頭先同學仔講啦，我上貨落貨落架，其實就係我講緊嘅所講嘅傳統電商。去到內容 setting，其實就偏向於 Instagram、IG。偏向小紅書，甚至乎偏向抖音。我今日係比較 focus 係講緊內容層面上面嘅。嗱，咩叫人找貨？咩叫貨找人啊？再白啲咁講，一個我係主動出擊，我去到自己有需求點去揾嘅。我有一個需求就係我想透過某一個字，或透過某一樣我個需求點，我走咗去 Google 度 search 啦。我走咗去天貓 search 啦，我走咗去淘寶 search。我今日想買部電話，聽日想買個銀包，呢個我主動去做嘅。但係內容就係我去接收信息，而令到我有購買意欲。呢個就係主動同被動嘅關係。我哋所講嘅內容啊，所講嘅成功新三角，內容力啦、流量力啦。所謂嘅轉換力就嗱好白嘅，就係我哋寫任何內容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同好多嘅同學都會話，我哋點樣提供價值？我成日其實咧頭先冇我嗰個簡介啦，其實我同香港八大院校啦，我成日上堂教好多唔同嘅學生，港大、嶺大、恒大。都大咁啊！我前幾日先教完，係啊，就喺都會大學，就教佢哋點樣喺內容層面上面去 create 個 content。好啦，咁而我 create content， 我係如何提供到你 target audience 嘅價值？好啦，你如何提供？譬如我唔知你哋大家呢度咁多在座各位啊，係有啲乜嘢類型嘅公司？嗱，每一間公司佢自己想做 branding 嘅，佢做佢哋嘅 branding，佢會諗究竟佢公司嗰個所講嘅 TA 啊，佢要揀個咩平台啊等等。但係最終一樣嘢就係我賣樣嘢俾你，而你喺賣嘅過程當中，佢攞到啲咩？最直白噶啦。咁呢個你攞到啲咩嘅時候，
大家要諗清楚喎，究竟係乜嚟嘅？我買保健產品，我賣嘅係健康 ，OK？ 我買保濕 mask， 我賣嘅係美麗，我靚 ，OK？ 我賣我嘅專業嘅知識俾你，我係賣咩啊？可能我賣情緒價值俾你，可能我賣我嘅專業知識俾你，令到你可以好快速攞到你想要嘅結果。好，去到翻你哋每一位身上面，你哋自己回顧翻下，無論係公司又好，個人又好，你哋有乜嘢嘅價值創造出嚟，而係俾人哋 get 得到嘅，攞得到嘅。OK， 呢個就係所講嘅內容力嘅核心。好啦，所講嘅 traffic 啦，叫做我點樣推流，其實每一個平台咧都有佢所講嘅計算機制嘅。嗱，我今日咧其實都係前半 part 我都係20分鐘時間㗎咋，我冇咁多時間同你哋講乜嘢係點樣推流。推流又有分內容上面嘅推流，亦都有所講嘅落廣告上面嘅推流，亦都有所講你內容上面如果係夠利他性嘅話咧，你就更加容易知點樣用到啱嘅渠道去落中廣告。嗱，喺我個人咧，我幫過好多嘅所講企業啦 brand 去做，真真正正攞到所講嘅流量咧，其實咧你落幾多廣告都冇特別大用處嘅。其實係你自己嘅 content 係咪能夠創造到你用戶嘅價值，先可以做到所講你落嗰個廣告嘅力度。我攞100蚊嘅嘢，其實我攞100蚊，我量做得好嘅話，我俾人哋可能再平啲，變咗10蚊，我攞到更好更平嘅流量。好啦，所講嘅轉換力啦，就係當我哋係實際上交易，其實再簡單直接係話做好內容。我點樣通過內容而去攞到我要流量之後，我點揾錢？呢個個個公司都想諗呢樣嘢噶啦。究竟我係我嗰個所講嘅抖音嗰個平台啊，小紅書嘅平台啊，定係我究竟係咪直播去買到嘢呢？等等等等。咁帳號咧，我哋所講啦，又叫做4件套。嗱，你哋 mark 低啦。頭像、名稱、簡介同埋所講嘅封面，我哋要好專一、好統一咁樣去將我嘅內容 setting， 因為內容好重要。下面再我講上面4件套之後，我再講埋我哋好明確嘅定位。OK， 呢兩樣嘢咧，其實咧我其實就係齋呢版咧，我都可以講好耐，但係我冇咁多時間。你哋如果有紙有筆啊，你自己諗下，如果有一日我今日我同你20分鐘啫。OK， 後面我同你哋討論，你哋諗翻起你自己間公司，你哋間公司或者你自己個人，如果係賬號上面，你係小紅書度，你係 IG 度，你係 Facebook 度，你係抖音度，你叫咩名？你自己叫咩名？你係咪叫翻你自己嘅名？你公司係用咩嘢嘅表述方式話俾人聽？你啲 target audience 點樣見到你 ？OK， 去到當我見到我自己，我叫咩名？再去到諗到我點樣去介紹我自己？有冇聽過好多人講過嗰啲咩叫做30秒電梯定律啊？咁我見到人啊30秒之後我點樣介紹我自己？其實咧呢個係講緊好以前我哋sales 啊嗰邊去 presentation 嗰時候，喂，我好快速，我3句講到俾自己。好，去翻你哋度啦。如果我喺個咁快速個 online 嘅時代，我係咁碌視頻，我想問下你點樣喺網絡世界度30秒？點表達自己？你係咩人？你叫咩名好重要喎。第一個咯，你個樣係點樣 present？我今日着西裝嘅，我表現到我可能我係 professional。我今日係着件嗱，而家唔得啦，以前得啊，着件醫生袍就叫做話醫生啊。而家小紅書抖音唔俾咁玩噶啦，係啊。而家你醫生，你真係攞張唔該攞張醫生執照出嚟先得，唔該。只要你乜斯密斯咧，唔該你攞翻你張專業證書出嚟。但係 IG 仲可以。IG 仲可以，你唔係醫生扮醫生嘅，但係玩法同小紅書就好唔同啦。好，咁去到呢度啦，我咧每一次咧同好多學生都係去叫做去教啦，或者叫做分享啦，我唔好講話叫教啦。行到出去呢個門口咧，我永遠都講同一番説話嘅。請問你哋自己手頭上有冇人 download 你哋自己本身 account？ 你哋本身有冇？你今日坐喺度為乜？你唔係聽我喺度講普通20分鐘咁就拜拜簽卡打卡走人影張相咁，
你翻去都唔會睇噶啦。講真，你睇影完相翻去，我係咁樣樣。我好希望你哋啊，坐得嚟呢度，你哋真係想係的起心肝喺 digital marketing， 甚至乎係新媒體嘅世界上建立好一個 sales 或者建立好你自己個人形象嘅話，請你打開你自己手機，諗下我所講最簡單嘅4件套，都值得你哋翻去自己深思點樣 set 翻你自己嘅自己嗰個簡單介紹。好啦，去到呢一個定位。嗱，我相信在座都係各位都係一係管理層啦，一係老闆啦。每一間公司咧，我都係一間公司老闆啦。每一間公司咧都有一個所講嘅定位嘅。究竟你 target 咩市場 ？target 係 oversea， 咁你玩 Instagram 啦，玩 TikTok 啦。我 target 嘅係 China，OK， 我 target China market， 咁我小紅書、TikTok 抖音 ，OK， 甚至乎微博、B 站，好。你哋定位，首先第一地區性，你哋諗下你自己地區性喺邊度咯。第二，你哋究竟 target 乜嘢人？個個都話中產噶啦，個個都想，個個咧全世界同我講揾中產。其實我同人講揾中產做生意咧，其實係好廢話，個個都想揾呢班人生意，或者叫做中高端市場咧，就係我嘅主要客戶啦。咁啊，好多啲我啲嗰啲客戶同我咁講，但你諗清楚，中高端入面嘅類型係咩？而你產生咗啲乜嘢內容係啱佢？而係咪有冇忽略咗究竟入面嘅特質？男性、女性睇啲咩嘢？而你自己係咪真？你嘅產品係你自己覺得啱中高端嘅啫？咁係咪？咁究竟你自己有冇睇過真實數據而係合乎你哋所講嘅中高端市場呢？所以你哋要好清晰知道究竟我係中高端或者我係低端，我係呢個地區性。好啦，我係行業上面點定位？因為咧樣樣都話我又賣呢個，我又賣嗰個，我又賣嗰個，又賣呢個，冇用噶。喺呢個咧叫做我哋呢一個嘅 marketing 嘅世界咧。樣樣都話賣嘅，冇樣成功。OK， 喺我哋 marketing 世界上面咧，只要你嘅內容夠專業、夠垂直，咁你贏嘅機會就會好大好大。呢個係我以往所有做過好多間公司嘅所講經驗分享。所以呢兩個你哋翻去真係的起心肝，諗清楚點樣寫。而點樣去所講去計劃，陣間都有啲小課題同你討論。好啦，咁其實大會都講，Vicky 可唔可以講多啲平時咩IG Facebook 唔係好講，唔使講咁多嘅，講大陸啦，講 China 啦。好，咁本人咧其實就幫過好多 brand 去做啦，小紅書、抖音咩周大福咁樣，佢哋去 China 啊，跟住去例如 Goldman Sachs 啊等等，好多大嘅企業，我哋基本上都叫做 support 過去點樣入China market。 咁咧我就唔講幾多嘅成功嘅嘢啦，我又好中意咧話俾大家聽咧點樣去知道究竟核心嘅原因係咩。第一，小紅書其實大家知唔知咩叫種草啊？大家知個，有人點頭，有人擰頭。其實種草咧，其實小紅書係一個好 mature 種草嘅一個 platforms。咁咧，我成日同啲學生咁樣去講就係種草咧，就係你好似你自己屬於你自己嘅草原，屬於你自己嘅球場。OK， 喺我屬於我喺一個大海一個大球場當中，我點樣將我啲 message 喺個球場上面種出嚟？而嗰個就係你嗰個領域上面，你自己間公司，你自己間個人有啲 message 可以喺一個大平台當中建立你自己一個小球場，呢個就係我所講嘅種草，亦都希望大家理解。咁我不停咁種草我，而係我係小紅書講緊係每日嘅 active user 係講緊3到4億。OK， 咁我想問下，如果你想喺呢個平台突圍而出，你要種幾多草？咁好啦，我就當然啦嘛，唔係喎 Vicky 頭先講定位啊嘛，我係咪可以定我係 China 有咁大，咁我上海係我嘅 target。
廣東省係我 target 嘅，OK， 大灣區係我 target 嘅，跟住北方亦都有 target 嘅。我勸大家咧，如果做嘅話咧，就要 set 好自己 target， 因為如果你係不停咁中咧，你唔知中咗喺邊㗎。你要了解咗自己頭先講過啦，射箭套啦、方向啦、定位啦、專注專一啦，再去種草。好啦，所講嘅抖音啦，抖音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係一個娛樂性勁強。我相信大家應該有玩過抖音嗰個，大家你哋都有玩過抖音噶嘛，係咪啊？抖音咧係我嘅見解咧係眾多渠道當中最難玩嘅，係非常難玩。而點樣？你頭先講30秒啫喎，小紅書仲可以30秒，抖音唔該你3秒點表達？你係每一個嘅所講嘅流量嘅傳送個機制咧，大家嘅計算同嗰個嘅叫做嗰個推算嘅算法都好唔同。呢兩個係兩種唔同嘅平台。咁當然，如果你要問我而家好概括咁話俾你聽，如果我兩個點揀？小紅書女性為主，睇下你哋自己嘅 target audience 係咪女人 ？OK， 咁抖音係咩咧？量大，你想生意多，想夠 mass， 咁就係抖音啦。咁啊，我哋有所講嘅，即係講咁多好處啦。其實我喺後面咧，我見到嗰個同事同我講咗，我哋今日比較主題係講係不停咁踩，不停咁踩咩咧？不停咁話俾你聽咩唔好踩，咩坑，咩係紅線，咩嘢唔掂得。呢個反而我諗應該好少講座去講俾大家聽。好多限流同封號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如果有玩開嘅人，一定會經歷噶啦。咁喺內地嘅小紅書同嗰個抖音嘅規則咧，係非常之嚴謹。頭先我講咗啦，我着咗件醫生袍，我就唔可以亂講嘢。而且我唔可以喺我嘅 social media， 特別係小紅書、抖音度講我係醫生。而家醫生袍都唔可以，已經係限流噶啦。所以其實小紅書嗰個嘅特色嘅規則咧，就係我哋要根據翻嗰個嘅真實內容而去創造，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多所講嘅限制詞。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小紅書啊？我 assume 你哋識玩啦，因為時間唔係好夠。咁咧，如果我要去撳嗱，見到其實第3點啊，抖音嘅特色就係我喺直播間個話術係唔可以講最一啊、第一啊、絕對呢字。小紅書其實同你講一模一樣。你而家唔係講緊直播添啊，係你出條片啊都唔可以講呢字。你講違禁詞，我諗如果要俾你背嘅話咧，應該至少有而家喺我哋叫做至少6、7頁違禁詞，係講緊好細嘅 size 啊！如果你真係想成為一個主播，甚至乎你想喺小紅書玩得好，第一你要知道點樣玩啱個流量；第二你有啲嘢唔講得嘅，好多嘢唔講得。呢啲只係最普通。我而家咁講，如果而家我做咗直播咧，我講呢個係最普通，我已經俾人 block 咗啦，俾人限咗啦，唔講得。好，咁我哋所講嘅推薦機制係點樣咧？我哋睇翻個內容嘅評分啦，睇翻我哋嘅所講嗰個嘅互動率啦，同埋嗰個所講嘅帳號嘅權重去評分嘅。咁都係嗰句啦。咁係唔係權重啊嘛？咁係咪真係我越開越來越好？唔係。我話俾你聽，如果3個月你營運好一個小紅書，而你冇流量嘅話，咁我都叫大家唔好玩啦。3個月 delete 咗佢，重新再玩過。係啊，俾人定性咗冇流量就係冇流量。呢個我可以話內地嘅玩法同埋我哋香港嘅 Facebook、IG 玩法係好唔同嘅。香港就我自己覺得香港同 IG 嗰啲就比較相對嚟講易好多。咁小紅書嘅玩法頭先你見到啦，違禁詞啦，咁仲有我嘅內容嘅嗰個屬性啦，我要夠專業啦，我先可以 get 得到係每一日3億嘅流量當中刷到你嘅 content。OK。去到抖音啦，咁抖音其實某程度上咧係一個賽馬機制，係咩啦？你見到我上面寫住嘅完播率啦、互動率啦同埋轉發率。簡單啲咁講，頭3秒、頭10秒、頭15秒、後20秒，你嘅視頻點表達，再加上標題同封面，呢個就係抖音嘅玩法。呢個就係我哋以往我哋培養好多嘅網紅啊，或者培養啲 brand 同佢講。抖音係講緊頭3秒，
如果你哋自己嘅拍攝嘅水平同埋唔夠了解你自己，玩抖音咧係好賴嘢嘅。所以你問我，如果要入門玩 China Market 嘅話，我會俾啲建議你哋咧，就可以先玩小紅書先，係啦。始終香港叫做都仲可以玩到。咁抖音嘅話，除非你哋好勤力、好自律，每一日都研究緊你哋自己行業嘅最勁 top tier、top one 出緊啲咩內容，同埋當時候嗰啲熱門詞，否則嘅話咧，你嘥嘅時間係會更多。當然，你越嘥咁多，越嘥多時間，你嘅得到亦會比起小紅書更多，因為抖音始終係成個香港最 mass 嘅，成個大陸最賺錢、最 mass 嘅 platforms。好啦，你見到我俾慳指南、人設啦、劇本啦、產品。sorry， 俾你影。影咗你哋好，希望你哋真係睇啊。咁咧，人設上面你要清楚知道自己係一個乜嘢類型嘅主播。究竟你自己嘅內容，今日你同我講話你係養寵物，聽日你同我講話化妝。咁今日你又同我講話買薯片，聽日你同我講話買寵物。咁咧都係嗰句，一個月都唔使你隻帳號係廢噶啦，係冇人睇噶啦。咁啊，所以你要好，頭先我講咗啦，嗰個射箭套係好重要嘅，係入門第一下。咁你人設究竟你係一個靚女啊，定係一個醜女啊，定係一個型男啊，定係你係某一個嘅專業嘅人設？好啦，去到劇本啦，嗱，劇本咧呢個係好深嘅，基本上我哋去到後期我哋先會教。但係我哋都好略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話直播嘅劇本咧，我哋係每一個產品基本上有3到4個劇本，一場直播大概3個鐘頭，每一個產品大概3分鐘到4分鐘到，令到我可以賣到單。咁好啦，呢個係所講我哋嘅節奏感。咁好啦，去到呢個層面上面啦，我講多少少就係頭先你要對人啦，對嘅人啦，再去對個劇本啦。咁第一，你嘅節奏啦，你嘅福利啦，同埋你互動嘅話題，係咪令到啲人同你產生共鳴？呢個係最重要啦，共鳴感。OK， 第三啦，就係所講嘅產品啦。咁又所講嘅賣點啦，人群嘅熟悉度啦，同埋你能唔能夠適應到某程度上叫做你能夠將屏幕上面啊，我譬如啊，你見到其實咧某程度上，你喺網絡世界度咧，你見唔到啲人㗎。你唔知道，好似而家見到我個樣，你個樣，我見到你哋嘅反應，你睇唔到㗎。你只要睇到佢點讚、收藏同轉發，buy 唔 buy 你？咁好啦，你如果講即係你簡單啲咁講，我係直播又好，或者我喺嗰個所講嗰個視頻又好，我係咪能夠可以喺隔住屏幕，你都感受到我嘅熱情，你都感受到我對你嘅所講嘅指導，呢一個咧就係好最考一個主播或者最考一個所講嘅人所講嗰個人或者個演員，我可以咁講演員 artist 喺嗰個網絡世界上面個功力啦。咁我咧亦都曾經有同學問我 Vicky， 我唔想出樣啊，可唔可以唔好出樣啊？唔好見到我樣。可以，你可以出手，你可以出圖片。可以出好多所講嘅文字，但係啊，你要將心比己，你唔出樣，你又只係出文字、出圖片，咁你啲係咩相？你嗰啲係咩圖同埋咩字？有冇價值？你喺網絡世界大家都唔識嘅時候，我點解睇你？咁即係換句話講，你唔出樣咯喎，咁即係你嗰啲 equipment， 你啲裝備要好靚，你拍出嚟啲嘢要好有吸引力。你唔一定要係嗰啲大機啊，或者係嗰啲非常高清，你可以 iPhone 都冇問題。但係你夠特別、夠好玩、夠 funny， 咁你就能夠攞到所講避到所講嘅坑啦。喺人設啦、劇本啦同埋產品上面，好好去斟酌話術、節奏同埋技術。你見到咩史上最平啊？不停咁樣所講嘅叫做違規啊，其實呢啲係唔可以講嘅詞語嚟嘅。去到仲有一樣嘢就係，當我講直播嗰個前10秒啊、後10秒啊，我哋點樣去講啊？
中間我點樣降低我嗰個叫做觸及率啊等等啦。因為咧，我想表達係講咩咧？嗱，頭先我講咗好多小紅書啦、抖音啦、帳號嘅所講嘅連結，我需要4件套啦，我需要定位啦，我要講埋嗰個所講嘅違規啦，所有嘅唔好嘅嘢唔好踩中啦，等等。呢一個咧就講直播上面我遇到嘅問題啦，我盡量唔好講錯嘢啦。其實都有一系列嘅字典嘅。我而家咧只能夠用好表面嘅詞語去講到俾你聽。呢啲咧咩燈光啊、小黃車嘅錯誤啊，因為我唔知道你哋而家個程度去到邊度啊。我講呢啲其實某程度係好深㗎。咁總括嚟講，第一，我話術上面唔可以有罪啊、平啊、錢啊，全部唔講得。OK， 去到我節奏上面，如果我頭先講3秒、10秒、15秒、25秒到最後完播嗰50秒，中間有成10個時段，我前半 part 我冇掌握好啊，基本上就走噶啦啲人。OK， 第三就係我技術啦，我會唔會有所講嘅小黃車咩卡聲啊、購物流程啊？呢個咧你哋玩過就會清晰知道，究竟我攞福利啊，我粉絲群嘅建立啊，我會唔會能夠觸及到我 target audience？ 但去回歸翻你哋啊，回歸翻你哋而家香港人其實最會諗啲咩咧？我點攞到啲客喺手 ？OK， 咁如果我避晒呢啲坑，我啲坑喺技術層面上面，嗱呢啲咧喺抖音或者係小紅書度有嘅坑。但係如果去翻你哋自己本身嘅 WhatsApp 啊或者微信啊，呢啲坑咧相對嚟講就會少啲嘅，因為香港始終冇呢個生態，香港係一個冇完整一個新媒體生態嘅地方，係啦，所有嘢我哋係拆開嘅，呢個就係香港同內地最大嘅唔同。我哋幫過好多公司做嘢都係咁諗，呢樣嘢就呢個容後再講啦。但係亦都話俾你聽，恆常抖音而家遇到嘅，或者叫做小紅書遇到直播上面嘅雷區或者個慳點數據同埋客服，因為內地市場真係好捲㗎。我唔知大家有冇可能去食去玩啦？你哋特別多，我唔知啊，或者你哋可能都去大陸做過生意啊。我哋而家玩直播咧。我哋都轉咗賽區咯，我都做 overseas 咯。我哋而家如果做內地市場，我哋只會接大 brand， 我哋細 brand 都未必做咯，因為太做唔起。做唔起係咩？就係數據上面話到俾你聽，平台賺盡你個 commission， 即係一個產品抽你10到12%。咁你自己睇你自己買產品嘅話係幾多？仲未計運費，仲未計稅，咁基本上打個平手。如果你哋諗住做直播賺錢嘅話咧，你就要諗下計好晒所有嘅數，究竟嗰個關稅啱唔啱，甚至乎你嗰個平台嘅數圍唔圍到皮 ？OK， 所以數據好緊要。對於而家我哋要做直播嚟講，我睇究竟我係咪能夠控制到個成本而論，我揾到錢去到客服啊？呢個咧其實好多公司係衰喺呢個位嘅。我哋試過係幫到個客係做到即係1000幾張嘅落單啊，一場係啦，1000幾張落單，但係佢個客服 support 唔到我，即係我係做直播嘅啫嘛。咁我做直播，咁我 expect 你啲團隊係要同我要聯繫到啦。但係1000幾個佢就即係覆唔切，咁就變相咧發貨啊或者口碑咁就會跌㗎。咁一跌咧。我唔知你哋有冇玩過啊？小紅書同埋抖音後台係有評分制嘅，你唔及時覆人，唔及時發貨，如果低於4粒星啊，大家流量就俾限流噶啦。所以話數據嘅坑同客服嘅坑，大家要好清晰知道自己能唔能夠消化到一場可能幾分鐘嘅直播可以落1000幾張單，而你啲客服能唔能夠可以叫做接受到？好嗱，小組討論。話題1：傳統嘅品牌新出爐，
傳統嘅香港嘅 brand， 老婆餅啊、蛋卷啊，要去內地市場，我究竟揀小紅書定係揀抖音呢？咁我內容上面我要設計一個內容嘅主題，俾翻我哋香港製造，你哋會點諗呢？最大嘅挑戰就係文化差異、支付嗰個方式同物流。我呢個做過㗎，我同個董宇輝做過一場香港嘅直播間。你哋又可以上網睇下，如果我哋要係一個傳統嘅店家要去進入內地市場，應該點樣去 set 翻嗰個內容？好，第二 KOL 個人品牌啦，我相信呢度應該好多人都想做個人品牌。咁你哋如果係一個專業嘅上身啊，自己一個人啊，教練、營養師、陪酒師，品酒師等等，你哋嘅 setting 係點呢？主打係邊個平台呢？你個人設打造係利用翻香港嘅身份同埋專業背景，甚至乎你嘅內容嘅難點係咩呢？專業內容適應嗰個所講嘅短啊、快啊、節奏感應該係點呢？嗱，一個係 brand， 一個係個人。咁呢個俾你哋嘅討論嘅話題。咁因為我見到你哋都有紙有筆啦，係咪會有啲咩 mission 佢哋要做㗎？哦，係啊，唔該晒 Vicky，Q 得好好，係啦。咁咧，以下呢個環節好似頭先咁樣啦，大家咧都可以咧就住 Vicky 提出呢兩個話題咧，咁大家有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做呢個討論嘅。咁我哋大概10分鐘之後，我哋又會揾一啲小組出嚟就分享下佢哋嘅討論結果啦。我哋先請第2組，好，你啲掌聲好唔好啊？佢哋咁自告奮勇啊，係啊。可以成組出嚟一齊支持下，幫手拎下字都 OK 嘅，其實。好，大家好，我哋諗到一堆嘢啦。咁我哋係呢個我係諗個話題 A 啦，傳統品牌新出路。咁我哋諗咧點可以喺小紅書同抖音咧就多啲曝光啦咁樣。咁咧我哋就諗即係呢一期興啲咩話題，我哋就做翻嗰啲嘅 post。咁咧就可以吸引人 share 同埋睇。例如咧，大陸同香港咧而家都興16型人格啦。咁樣咧就咁我哋就講16型人格嘅邊種人格咧就興食啲乜嘢味道。咁呢啲應該係人哋中意、吸引人睇同埋 share 嘅話題。咁同埋呢期興盲盒啦。咁可以整一個盲盒咧，裡面嘅餅嘅味道咧係 random。咁大家食嘅時候咧，又會可能拍片、影相擺上網，咁就有啲唔使俾錢嘅 exposure 出到嚟。跟住就直播，咁可以可能啲盲盒又吸引到其他 KOL 去直播，去開個盲盒啦，影佢食嘢啦咁樣。咁同埋咧大陸咧而家都興嗰個香港風味，咁我哋又 sell 有呢個舊香港風味咁樣咯。咁同埋咧要有 crossover， 即係可能揾 Uniqlo 咧印啲月餅上去。咁喺 Uniqlo 嗰度咧又會睇到我哋嗰個餅嘅 brand name，但喺我哋嘅 brand name 度又睇到人哋嘅 brand name，咁可以揾多啲個品牌合作，咁樣又多啲 exposure。咁知道 Uniqlo 人又會知道我哋，咁就有啲人去入嚟幫襯第一次，有咗第一次，可能又會有第二次。咁又可以同啲咩茅台合作啦，整個茅台味月餅咁樣咯。咁同埋可以咧，咁呢期興 cafe，咁咧就同埋呢期興呢個 offline 配合 online，咁可以整個 cafe 就裡面咧就要裝修得靚，吸引人打卡。咁你唔知啲裝置放人打卡，嘢食要去整得靚，俾人去打卡，咁咧又會有啲網絡嘅流量。就係咁啦。哇，好好啊！好，唔該晒。咁啊 ，Vicky 俾1-2句 comment 啦。好好啊，揾個同事再收，我哋簽網紅啊，要唔要啊？好啊，咁頭先你講咗一個好好嘅要素，就係第一，你攞咗個16型人格呢一個，其實咧呢個好吸流量㗎，好吸流量係吸咗好多啲好。其實人咧好得意嘅，中意睇八卦嘢啊，中意睇星座啊、生肖啊咁樣樣。16型人格咧，亦都係所講嘅流量池。
佢其實咧頭先要講幾樣嘢，第一個點就係佢有個創意，有個流量熱點喺度。第二亦都好好啦，佢將嗰個流量熱點就 apply to 傳統嘅嘢擺埋嗰個老婆餅嗰度，再去到你最叻嘅一樣嘢係咩咧？識設計一個叫做同香港有關係嘅港風。OK， 呢個亦都係所講嘅小紅書嘅流量詞，或者係內地嘅所講流量詞。即係你有3個要素咧，其實你可以話係你話我成功嘅機會都幾高，但係你要堅持咁去做。去到後面話同啲 brand crossover 咩 Uniqlo 啊，跟住有cafe 啊 O2O 呢啲係後話，反而我真係 step 3。你前面頭先講16型人格同埋嗰個嘅所講嘅港風，你好好識得將呢兩個 twist 下咧 twist 下之後，好勤力咁每一個星期至少出3到4篇嘅內容咧，你呢個帳號咧就好容易起身啦。所以啊，我同事喺 Joyce 度話我哋簽網紅啊，你哋一個 group 2有興趣嘅話，我哋過嚟我哋度。Thank you，或者有啲咩可以問？因為你冇一個實際嗰個內容嗰個 timeline 俾到我，咁你問我要俾到你一個意見就係、是、第一，你頭先我講咗啦，你一個星期至少出3篇左右，無論係今次係講緊傳統老婆餅啫，你諗到16型人格啊嘛，呢個係個切入點。咁另外產品咧，會唔會係星座咧？星座會唔會點樣垂直落去咧 ？OK。第一，你個 frequency 要夠長，一定要好 sustainable。第二，你未講俾我一樣聽，究竟你係拍片啊，定係你係會出文章？個比例係幾多？你自己要 set 翻個比例。好啦，去到所講直播啦。嗱，直播咧，我就喺而家我就唔係話唔想你哋去做住，因為你當你嘅內容做得好，你先會有個直播嘅流量喺度嘅，係啦。咁所以第一，你個量要夠起身到，之後咧所講你嘅創意嗰個你已經有啦，再將我哋港風嘅流量詞加埋落去，再去到所講，當你嘅粉絲數去到1000人以上咧，你先會開播。好，唔該晒 Vicky。好嗱，咁啊時間關係啦，我哋請多一組出嚟，咁咧就有冇人自願？因為都會有一個好有價值嘅 comment 會即時俾翻即係大家個喎。有冇第二組？好想即係講一講自己個組嘅討論結果。嗱，咁如果冇嘅話咧，咁不如我就等我揀喎，好唔好啊？或者阿 Vicky 有冇見到邊組覺得好值得睇一睇㗎？如果冇就我幫你揀啦。咁不如第9組啊，好唔好啊？係啊，整第9組啊，好唔好啊 ？OK， 唔該晒第9組，可以揾代表2、3個出嚟啊，係啊，俾啲掌聲好唔好啊？係啊，可以嘅。好熱烈嘅頭先佢哋好熱烈㗎，我見到佢哋討論得。我都見佢其實問咗你好多嘢，所以我先揀嗰組。哇，好齊心啊！佢哋成組出晒嚟，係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好，咁我哋中間少少啊，係。受寵若驚嚇，咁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第9組討論嘅。咁我哋揀嘅題目都係話題 A， 因為感覺上比較容易講、容易做啲。B 嘅話咧就比較難，即係比較難切入。一陣間個問題都想問一問嘅嚇。咁我哋揀嘅話咧就係蛋撻。咁我哋嘅主題咧就係熊貓蛋撻，意思即係話咧用一個熊貓嘅形狀，不過咧係用唔同嘅蛋撻去構成嘅。裡面咧即係個熊貓形象，大家諗一諗下，想像力眼啊、耳仔啊，就唔同嘅蛋撻。咁啊有焦糖蛋撻啊、咖啡蛋撻啊、朱古力蛋撻啊、大型蛋撻啊、小型蛋撻，或者係組成一個熊貓形狀嘅。咁仲有咧就可以加埋正話講嘅嗰啲酒嚇酒心蛋撻之類啦。咁即係話大家可以試下香港口味，亦都試下創新口味。一款蛋撻令你有唔同嘅感覺，而且呢個係香港出品嚇。咁喺成個推廣方向咧，我哋係用小紅書嘅。咁我哋嘅設計內容咧係真係用翻熊貓，咁就用 AI 方式咧就做一個。大家有冇見過熊貓食蛋撻啊？咁啊一個類似咁嘅主題，咁就用 AI 去產生一個叫動畫嘅角度嘅嚇。咁所以咧就喺個造型方面稍微整合一下咧，就係用 AI 生成一個熊貓嘅動漫
動畫嘅角度，然後呈現一個將個蛋撻變咗熊貓，由熊貓變咗蛋撻，由熊貓喺度食蛋撻類似咁嘅構思啦嚇，咪好完整嘅嚇。咁同埋咧，我哋就係香港味道，內地直送，咁即係話喺內地嗰度咧，你落單嘅話咧，係當日就會收到噶啦，而且係內地即刻製造嘅，因為蛋撻係主打新鮮嚇，所以咧我哋都係用呢個方式去推動嘅。咁就仲有咧就係話，我哋嘅對象咧，目標對象咧係小朋友同埋屋企人嘅，所以咧我哋會有一個講法就係話，我哋係俾小朋友嘅特別點心嚇，香港製造嚇，唔係香港品牌嚇咁精心製造咁啦，類似咁樣。各位仲有咩要補充啊？我唔知有咩講漏咗。或者可能我哋會拍啲片啦喺小紅書度，就係可能講 compare 比較唔同品牌嘅嗰啲蛋撻啦，跟住再 sell 翻自己蛋撻有啲咩特色嘅咩，同其他品牌有啲咩唔同啦，去即係可能揾啲 KOL 去做類似測評啊，或者係一啲宣傳嘅效果咁樣。大概就係咁啦。好，唔該晒第9組，俾啲掌聲佢哋。好好啊。好 ，thank you 晒。好，咁啊好有心啊 Vicky，你哋係啦，俾啲意見佢哋啊。係啊，嗱，首先第一啦，我覺得啦，你攞熊貓咧幾好嘅呢個，因為咧寵物咧都係我哋所講嘅，又冇關係嘅，冇話你拉繩，如果你揾一個即係有個 brand 或者立 Poopoo 嗰啲，梗係有拉繩問題啦。但係你一隻熊貓一個泛嘅動物，唔會有咩拉繩，除非你要攞有個品牌嘅所講嘅拉繩呢樣嘢去做啦。咁你係一個動物，因為你係一個動物咧，所以你就能夠可以叫做攞到所講嘅流量詞。咁咧我哋咧成日咧同好多唔同嘅 brand 去講咧，如果我哋所講要揾一個攞個動物去做一個號咧，其實係好 get 得到嗰個嘅流量。但係如果你話你將你個蛋撻同呢一個嗰個嘅熊貓去所講嘅叫做相聯繫咧，你可以好 cute 咁去表達，但係咧你就容易有個問題，就係會衍生到未必會同佢有產生一個黏性嘅聯繫。反而你要諗下，我熊貓同埋蛋撻之間，我點樣可以有個 linkage， 而去將佢表達得到，而去 set 個內容。但係我一樣嘢好 buy 呢樣嘢，你應該其中有同事有人係去即係唔係同事啊 sorry 同學係有人喺玩過呢個China Market 嘅。你係香港製造嘅嘢，你係唔能夠入大陸嘅，係啦。香港品牌內地製造，直接送到你屋企，呢個就係我哋所有香港品牌要知道嘅嘢。唔好諗住香港製造就可以直送到所講大陸，係唔得嘅。所以呢個我應該好 buy 呢樣嘢，因為你清晰咗呢個 rules， 咁你先再去你個 content 再做翻嗰個嘅所講嘅調配。做一樣咧，我就好 buy 呢樣嘢嘅，就係咧嗰個叫做測評係啦，好緊要。因為咧我攞翻香港頭先我咪講，如果用個聯繫點，就係將熊貓同埋我嗰個蛋撻作為一個聯繫點嘅話，我應該用乜聯繫點咧？就係用測評作為我嘅 linkage。呢個係非常好嘅，就係話我蛋撻有芝士蛋撻，有呢一個嘅呢個開心果蛋撻，又有等等，咁你就識得去揾翻而家流量嗰個熱點同嗰個所講嗰個嘅熱潮，將呢一個測評同你個熊貓嗰個嘅所講嘅蛋撻相聯繫。其實咧，你見到，但係咧有樣嘢我要俾多啲 advice 你。如果你真係要做呢份咁嘅 proposal 咧，你要好完整話俾人哋聽，我做呢個嘅 target group， 其實佢哋平時你 target group 同睇熊貓呢班人有冇聯繫點？嗱，呢個就係你哋要諗清楚啦。係咪班媽媽啊、嗰啲 play group 啊、家長啊，佢會睇嘅嘢咧 ？OK， 所以你要諗清楚你哋嘅 target group 係唔係同隻熊貓嘅影像上面係有聯繫點咯？係啊。好，唔該晒。好啦，咁就嗱，最後咁我哋都去到兩組小組分享討論完啦。咁啊，最後阿 Vicky 有冇一啲即係總結就俾大家？總結有嘅。咁咧，我哋咧準備咗一個叫做文字上面嘅總結啦。你哋可以所講嘅影低佢啦。我哋所講第一個核心嘅邏輯嗰個回顧。第二所講嗰個平台嗰個策略嗰個嘅對比，
第三就係所講平台上面嘅協同嗰個建議，就話小紅書同抖音如果係所講要一齊嘅營運個深度係點樣樣。第三就係我哋風險嘅應對，即係我譬如你話我好 concern 我拉繩喎，點點點喎，咁當然你要好緊張，我要 check 清楚究竟我拉繩係咪真係得啊咁。當然我肯定話俾你聽，迪士尼嗰啲一定唔得噶啦，係啊，迪士尼啊或者拉鋪鋪啊呢啲全部都有拉繩嘅，咁你一定要處理好啦咁去到所講核心邏輯，大家記住，你哋自己要知道你哋有識得要去揾流量嘅熱點之餘，知道自己所講嘅內容係咪吸引個用戶。去到所講，我哋去到平台上面個總個種草個能力，究竟係咪真係所講係 target audience 你啲 group 你啲群組係咪會睇嘅？第三就係所講，哇！我哋要2個2選1，甚至乎我由1加1係咪可以等於2咧？呢個你哋都係可以去諗下。我唔係話唔得㗎，可以㗎，你有時間係可以1加1㗎，係啊，甚至乎等於3添。但係都要睇翻你自己嘅時間同投入程度。最重要啦，1、2、3、4個 point 啦。我去翻我平時咧教翻啲同學咧都係咁講㗎啦。你寫咗好多個 points， 咁咧我建議咧大家咧耐心啦，呢個係我哋俾你嘅總結 ，OK？ 但係 for 你哋自己每一位嘅同學。你哋自己要俾自己個總結，上半決可能講 branding 嘅嘢、marketing 上面嘅嘢，去到我哋呢一 part 佢會講 China marketing 上面嘅嘢、practical 層面上面嘅規則上面嘅嘢，而你自己 get in 到啲咩 summary 俾翻你自己，呢個先係最重要嘅。我哋俾咗你咁多啦，你 point form 話俾大家聽，我今日學咗邊3個重點，呢個係 for 你哋每一位先係最重要。咁有啲咩可以揾大會啊，去同我哋一齊去溝通。Thank you。